我哋香港朋友上嚟深圳玩，係好中意買啲燒味翻香港食嘅。咁你哋去買嗰陣時，你哋會去邊度買呢？同埋你哋會唔會知道邊度嘅燒味係會比較平啲呢？ Hello， 大家好，我係你哋嘅法律先生小豬。嗱，呢一集咧又講翻深圳嘅物價。呢一集嘅重點咧就講羅湖村同埋蓮塘口岸呢邊嘅物價。嗱，我最近先發覺蓮塘口岸呢邊嘅物價咧，竟然係比羅湖村呢邊嘅貴喎。呢個咧就係我上次同數據君拍羅湖村呢邊嘅燒味同埋蓮塘口岸呢邊嘅燒味先發覺嘅。一路以嚟咧，我係覺得蓮塘口岸呢邊嘅物價咧，佢係比羅湖村呢邊會平啲嘅，所以好多香港朋友咧，佢就會過蓮塘嗰邊買啲餸啊，買啲嘢翻去嘅。咁因為最近我哋係拍片，所以我哋發覺原來唔係咁樣嘅喎，係反轉過嚟嘅喎。原來蓮塘口岸呢邊嘅物品咧係貴過羅湖村呢邊嘅喎。嗱，我哋就攞我哋平時最中意買嘅燒味嘅價錢嚟對比一下啦，對比羅湖村嘅燒味同埋蓮塘口岸呢邊嘅燒味嘅價錢。前幾日咧，我哋就去羅湖村買咗好多嘅燒味，有呢個叉燒、燒肉、滷水鵝等等呢啲燒味。咁呢個燒肉咧，我哋就買咗兩間，有一間咧就係28蚊一斤，有一間咧就係30蚊一斤。咁呢個價錢咧都差唔多嘅。咁叉燒咧，我哋就係揀咗富雞嘅叉燒，佢嘅叉燒咧就係50蚊一斤。咁滷水鵝咧，我哋就揀咗我哋平時比較熟悉嘅梨園啦，同埋另外一間，咁佢嘅價錢都係一樣嘅喎，都係42蚊一斤。啱先我哋就睇咗羅湖村呢邊燒味嘅價錢，咁而家咧我哋就睇睇蓮塘口岸呢邊燒味嘅價錢。嗰日我哋喺蓮塘呢邊咧就買咗兩間叉燒啦，一間燒肉同埋一間雲餃。咁呢個叉燒嘅價錢咧就係58蚊一斤，我見到間間都係呢個價錢嘅。嗱，呢個價錢咧對比羅湖村嘅50蚊一斤嘅叉燒咧，呢個就貴咗8蚊。跟住你睇睇佢哋嘅燒肉啦，嗱，呢度嘅燒肉就貴啦，45蚊一斤。對比羅湖村嗰邊嘅30蚊一斤，甚至乎係28蚊一斤，呢個就貴好多啦。咁呢間元記雲餃咧，因為佢係連鎖店嚟嘅，所以佢嘅價錢咧可能都係統一嘅。咁我哋就唔評論啦。再嚟睇睇滷水鵝嘅價錢。頭先我哋睇咗羅湖村嘅滷水鵝咧係42蚊一斤嘅，咁蓮塘商業街呢邊嘅滷水鵝咧係要58蚊一斤喎。哇，貴咗16蚊一斤，貴好多喎。頭先我哋就對比咗叉燒、燒肉、滷水鵝等等呢啲燒味，咁呢度嘅白切雞、豉油雞、鹽焗雞呢度嘅價錢咧，對比羅湖村嗰邊咧都係貴少少嘅。蓮塘商業街呢邊嘅蒸雞或者鹽焗雞咧，好多都係超過100蚊一隻嘅喎，最平嗰啲咧都要80-90蚊先可以買到。咁喺羅湖村咧，可能60-70蚊就可以買到啦。除咗我哋中意買嘅燒味之外咧，如果我哋喺呢度食個湯粉或者食一個飯咧，都要25蚊以上嘅。咁睇呢個價錢咧就唔算平啦。如果我哋喺羅湖嗰邊咧，可能20蚊就可以食到呢個質素。其實呢一次咧，我就講緊蓮塘商業街呢邊嘅物價同埋羅湖村呢邊嘅物價做咗一個對比。咁如果我哋行遠少少，去咗仙湖路啊，去咗蓮塘村嗰邊啊，嗰度嘅物價咧冇咁貴嘅，會平少少。所以咧，我都會跟上時不時去嗰度掃下雞啊，掃一啲平嘢俾大家睇嘅。我哋有蓮塘站 D 出口，一出到嚟咧，呢一邊就係蓮塘村啦。跟住我哋往前走，去前面睇睇蓮塘村入邊嘅燒味到底係幾錢。呢一條咧就係國威路。嗱，呢一度咧就係蓮塘村街市嘅燒味啦，一條街都係嘅。我哋嚟睇睇呢個滷水鵝。对，这样有说有玩多好。哎，老板，这个滷水鹅多少钱一斤？36一斤。是上装还是下装？都一样，看你要上装还是下装。哦，上装下装都一样的价钱是吧？对对对对。哦。哦，这个盐水鸡呢，就是70块钱一只。对对对，走地梯来的。即係行街市咪行到尾咯。跟住我哋睇睇隔離呢間隔水蒸雞啦。呢間隔水蒸雞咧，佢哋嘅果園雞咧就係75蚊一隻。咁如果係荔枝農家雞咧，就係100蚊一隻。睇睇。每天現做的是吧？对，您都是新鲜的，现杀现蒸。一只大概有多重啊？哎，3斤半、3斤5兩左右，哦3斤半左右。OK。
哦，佢哋呢度咧仲有叉燒賣嘅喎。係有豉油雞，有叉燒。哦，呢個叉燒幾錢一斤啊叉燒45蚊， ？45蚊一斤。係。哦。係自己攞啲生豬肉自己燒嘅。跟住再嚟睇睇佢哋嘅燒肉啦。老闆，這個燒肉多少錢一斤啊？这个是25块， 25塊啊？对，中間南就28。哦。嗱，果然係蓮塘村呢邊嘅燒味咧，係比蓮塘水魚雞嗰邊嘅平好多嘅。呢度嘅燒肉20零蚊就可以買到。嗱，一條街咧都係賣緊呢個燒味嘅，咁佢哋嘅價錢咧都係一樣嘅，係統一嘅。叉燒咧就係45蚊一斤，蒸雞咧就係75蚊一隻。啱先咧，我就喺街邊睇到嗰啲燒味嘅價錢，依家我就入到市場嚟睇睇市場入邊嘅價錢啦。嗱，呢度有一檔賣呢個燒味嘅，賣一啲滷水鵝啊，一啲雞。哎，老闆，這個雞怎麼賣呀65一隻，一隻大概有多重？ 2斤6啦。哦，2斤6是吧？哦，呢個雞咧係65蚊一隻嘅，咁佢嘅重量咧大約係有2斤半左右。哎，這個醬油雞也是嗎？啊，一樣的價錢是吧？哦，呢個滷水鵝30蚊一斤啊！哇，呢個平喎！哇，佢哋嘅燒肉咧都係25蚊一斤喎！哇，市場入邊燒味嘅價錢咧仲平過出邊街邊燒味嘅價錢喎！跟住嚟睇睇呢一間滷水鵝啦，呢一間咧就係專登賣滷水鵝嘅。嗱，佢哋嘅滷水鵝咧係45蚊一斤喎。呢一間滷水鵝咧，我睇到佢哋嘅賣相咧就係比較靚啲嘅，咁所以45蚊咧都可以接受嘅。嗱，真係估唔到街市入邊嘅燒味咧仲平過街邊嗰啲燒味啊！我係煮飯啊！咁好啦，呢一集咧我就將蓮塘商業街呢邊嘅物價咧同蘆村呢邊嘅物價咧做咗一個對比，咁主要都係對比一啲我哋平時比較中意買嘅燒味，咁發覺呢兩個地方嘅物價咧相差係幾遠下嘅喎。蓮塘商業街呢邊嘅物價會比較貴啲咧，可能係因為佢近關口啊，因為香港朋友一過關咧就可以過嚟買啲餸啊，買啲東西翻去，或者咧過嚟深圳玩，翻去嗰陣時咧順手就可以買啲嘢翻去。咁仲有一個最主要嘅原因咧，可能就係香港巴士過嚟蓮塘呢邊好方便啦，搭車只需要2蚊雞，所以好適合一啲中意買餸翻去嘅朋友。咁好啦，呢集精彩內容我就講完啦，你哋有意見歡迎你哋留言評論，我哋下集見，拜拜。